佢自從退休之後咧，久唔久咧就會 WhatsApp 我就話呢樣唔食得，嗰樣唔食得。佢就話三文魚唔食得有蟲，士多啤梨唔食得有蟲。喺呢個信息爆炸嘅年代咧，你日日打開手機咧，話俾你知呢個世界有超過一半嘅嘢咧都係有蟲啦、有毒啦、有輻射啦、致癌啦等等。譬如有一個講法就係咁講，你去畫廊睇畫先算啦。抽象派嘅話，邊個叫你中到咁前去睇啫？你應該好似欣賞蓮花咁樣遠觀就 OK 啦。譬如你冇理由帶個顯微鏡去食日本放題噶嘛，即係你冇理由食嗰塊拖羅之前，你就去顯微鏡睇下佢有冇蟲噶嘛。有啲嘢你唔知好過知啊，係咪先？知咗你會嘔啊！你下次同你阿媽講，唔使擔心食物嘅，不如擔心對手好過啦。你隻手無數咁多個細菌，咪係咯，嚇都嚇死你啊！咪你擺喺顯微鏡望一望，仲有左右手唔同噶嘛？唔係啲人話咧，電話咧係污糟過馬桶㗎。你曾經好努力咁樣去考證書啦，但係你會唔會覺得你揸住嗰張證書咧，都會有一種虛虛地、空空地嘅感覺？只係證明到你多咗一種嘅語言，為咗出嚟揾食，多咗張沙紙，咁人哋請你嘅時候個機會大啲。又或者退休啦，我唔做呢一行啦，咁我可以做一個普通話嘅老師，都係為咗你自己個生活啫嘛。其實你係咪真係好喜歡普通話呢？智慧令你明白到智慧嘅有限，人嘅控制範圍係有限嘅。其實呢個先係真智慧。你唔認識到有限嘅時候，其實你就無知。無知加自大。究竟無知係咪一種快樂呢？無知咧就唔一定係快樂，但係如果你係大智若愚嗰種咧，有陣時候你覺得你自己天下無敵，但係其實你係最蠢嘅，因為你天下無敵嘅時候，你先係最多敵人。個個都想打敗你。咀嚼下呢句說話先，智者嘅說話。